欢迎收睇智富通嘅环球直击。咁啊，究竟有啲乜嘢大事影响住金融市场未来嗰个发展呢？今日咧要同股汇专家一起去倾下啦。Aaron 早晨，早晨 Apple。啊，等大家咧继续就系关注紧疫苗啦，同埋美国总统大选嘅同时咧，其实啊，咁啊一个咧就系被誉为啊非常之有发展潜力嘅自贸区就已经诞生咗啦。咁因为见到东盟十国啦，同咧就系中国啦，加埋咧就系日韩澳纽咁啊，总共15个嘅国家签署咗份咧就系嘅协定，咁啊简称嘅 RCEP 噶。咁啊呢一个就人口数目就众多，咁啊其实咧就系关于嗰个嘅 GDP 啦。亦都係即係個佔全球嘅總量咧，相當之高喎。咁我究竟對於中國嘅經濟，或者對於呢15个國家，甚至乎對個貨幣方面啦，會有啲乜嘢影響呢？哦，咁呢個我諗對即係近排投資市場嚟講咧，我諗就多咗一個新嘅主題啦。因為之前一路成年咧，其實都係困擾住就係疫情啦，跟住就總統選舉啦，咁啊經濟就好差，經濟就唔好。咁直至到即係11月即係總統選舉之後咧，開始你見咗連續兩個星期咧就有啲疫苗嘅消息出嚟，咁即係話市場咧就覺得啊疫情雖然都未過去。歐美嗰邊都仲係爆得好勁嘅，咁但係咧就開始見到曙光，即係話基本上咧可以話係當去咗尾聲，或者炒作個價值咧就越嚟越低啦，因為大家開始出年咧部署緊，就話啊可能今年第四季、出年第一季經濟仍然係差嘅，但係隨住越嚟越多嘅藥廠啊、越嚟越多疫苗啊開始真係面世、開始接種之後咧，咁啊成個經濟活動應該會回復正常，所以提早咧開始預計緊啊出年喺咩時候開始炒一個復甦概念。咁當然總統選舉都仍然未算係塵埃落定啦。咁但係咧，即係大家都開始覺得冇乜懸念，就係拜登應該會係嚟緊四年嘅總統啦。咁對個中美關係上面咧，你諗翻過去四年，即係當阿特朗普即係在位嘅時候咧，其實就中美關係搞得好緊張嘅。咁尤其係打中美貿易戰咧，都搞咗2年時間，係其中一個好重要嘅投資主題。咁當時對人民幣嚟講咧，係一個好大嘅壓力，因為咧就好擔心就話啊，你不停加我關税去制裁嘅話咧，對佢個出口有好大嘅影響。咁但係你見到而家有一個喺自己亞洲區入面牽頭嘅一個咁嘅貿易嘅協定啦。咁其實大家就開始會諗緊就係、是、可能嚟緊個經濟個重心咧，就會擺咗喺亞洲區呢邊啦。因為大家喺呢度自己再重新去組織翻一個低關稅或甚至零關稅嘅一個即係自貿區啦。咁其實對區內即係尤其做貿易咧，好簡單，大家都係計成本。咁好多周邊嘅國家，如果你關稅係零關稅嘅話咧，對佢出口其實好大幫助。咁反而你話如果好遠嘅，例如中國同美國之間咁樣嘅話，可能相對地咧就即係考慮嘅因素多啲。咁變咗大家會諗緊就係、是、原來而家既然歐洲、美國嘅疫情係仲係失控嘅，亞洲地區相對地疫情咧就穩定啲，尤其你講緊你見到例如澳洲啊、紐西蘭嗰啲咧，其實開始係受控啦。中國就更加係最早算係控制得比較好嘅國家啦。咁加埋中國又自己本身唔講出口咧，都係搞緊一個內循環，喺自己推動即係內需方面啦。咁所以加埋，如果你話我而家有埋呢個咁嘅促進啲貿易關係嘅一個協定喺度嘅話咧，應該亞洲區係嚟緊一個投資市場上面啲資金停泊嘅地方，因為大家會憧憬翻個經濟會復甦得快啲啊，亦都比歐洲、比美國嗰邊會好啲。咁所以咧，即係對區內絕對係好消息嚟嘅。咁但當然亦都見到對人民幣嚟講咧，可能就多咗一個更加利好嘅消息喺度啦。嗱，不過講到咧就係呢一份嘅協定啊，咁啊其實咧就係牽涉嘅國家好多啦，其中最重要嘅咁啊，真係要睇睇中國嘅一個角色啦。咁啊，因為今次咧就喺咁多個國裏邊咧，咁佢亦都算係咧就係一個相當之高速發展嘅國家。咁啊，會唔會話影響力透過呢一份協定咧，會大大增加，從而即係令到人民幣嘅走勢啊，可能唔係講緊話真係短線啦，係一個相當之長線啦。
都會係偏強，甚至乎我哋曾經喺其他節目度都有提過啦。咁人民幣嘅國際地位嘅角色推進嘅進程又係咪真係會加快咧？哦，咁當然而家只係一個框架啦，即係好多細節我諗都仲要透過開會啊，大家去傾啦。咁但係你見到人民幣參與嘅角色咧，應該就越嚟越重要，尤其喺亞洲地區內咧，佢個影響力就越嚟越大啦。咁我諗呢個都係對成個中國嚟講係有正面嘅作用嘅，即係你見到變咗同你見，尤其當時即係可能呢幾年啦，即係特朗普在位的時候呢，其實國與國之間呢，其實好像政治上面好像有少少重新洗牌的角色，即可能你要選擇歸邊，我同你好朋友同佢就要即脫離關係咁樣。咁變咗對呢、這個我哋過去二十年呢，其實一路話全球一體化，好多時大家各自生產最有利嘅產品，最扮演最有利嘅角色，咁令到成件事個效率啊有效性提高咗，但好似有少少開倒車咁樣啊。咁但係我諗而家即係大家可能由拜登上場之後，佢會有機會去修復翻其他國與國之間關係，或者用翻我哋即係傳統認知比較接受嗰一套嘅一個政治嘅關係啦。咁所以對即係中國嚟講咧，我諗亦都係起碼亞洲區嘅盟友關係上邊咧，可能就會好少少。咁呢個我諗對佢個地位上面都係有很明顯正面作用嘅。所以咧，你見即係大家對人民幣嘅睇法咧，首先就算佢中美貿易戰繼續打都好啦，其實因為有內循環，因為佢控制疫情比較好，亦都因為佢個貨幣政策個息差比較有個明顯嘅優勢啦。其實一直喺今年嘅年中咧，已經係睇好咗人民幣嚇。咁而家多埋呢個消息喺度嘅話咧，我諗呢個當然係一個長線嘅因素啦，但係亦都可以 price 先埋落去，對人民幣嚟講係繼續睇好。咁唯一就係你話有啲咩因素係即係對人民幣唔好嘅咧？可能就係其他國家仍然係太弱啦，即係經濟太差啦。如果對比之下，你自己不停升值嘅話咧，對你自己嘅出口上邊咧，可能就有個打擊喺度。所以咧，即係你可以當咧，而家人行出咗啲招數，將以前啲所謂辣椒啦，即係啲一啲限制你沽空人民幣嘅一啲招數嘅成本咧，係大大減低咗先。咁即係話暗示咗就係人行其實根本唔擔心人民幣有個大貶值嘅空間，但係又唔想佢升得太快咧。可能喺呢啲水平上邊咧，你可以當大家跑步嘅時候，咁可能佢就停一停，不如唔好自己帶得太遠啦，不如等大家個步伐咧就維持翻而家個水平算數，可以等埋你哋嚟先嚇。咁所以咧變咗我諗人民幣有空間咧喺呢啲水平停一停，唞一唞氣，但係對佢成個升勢上邊咧，似乎你環顧咁多隻外幣咧，冇乜邊隻可以係叫做喺咁多有利因素之下咧，係跑贏隻即係人民幣嘅嚇。咁所以我諗個策略上面其實都好簡單啦，仍然係就係有貨嘅，咁就繼續持有住佢。但係如果你冇貨嘅話咧，我諗可以用住即係總統選舉點票嗰日嘅即係曾經嘅高位啦，大概係6.77咧，作為一個即係參考標準啦。可能講緊係大概6.7嘅水平附近至到6.8之間咧，可以係重新吸納翻人民幣資產。目標我諗睇翻6.5甚至就更加低嘅水平啦。算係咧就係一個嘅上車機會嘅啦，咁大家可能咧都要及實呢一個嘅水平啦。唔該曬 Aaron 嘅分析，咁啊不過呢一份協定咧都係一個好初步嘅階段啦。點樣實現到一啲嘅長遠目標咧？咁啊仲需要時間去好好咁樣觀察噶。你而家睇緊係致富財經嘅 YouTube channel， 記住咧 subscribe 咗我哋個 channel 之後咧，撳埋個鐘仔，咁我哋有最新嘅信息咧，同埋最新嘅 video 咧，大家就會睇到噶啦。我哋仲有個 Facebook 嘅 fan page 噶喎，咁啊大家記住都要支持一下啦。